咁嚟咗呢個黑潮市場啦，咁我哋因為揸車關係啦，就要俾錢泊入嚟嘅，咁就750 yen 一個鐘，都有啲貴喎。咁呢，就酒店嗰邊食完早餐啦，返咗酒店休息一陣間呢，就嚟咗呢個黑潮市場，都要揸咗1個鐘頭車到啦。呢度同尋日嗰度嘢就差唔多，啲擺設就有啲唔同咯。有啲攤檔都冇開喎。有好多呢啲前菜啊！行咗個圈先，跟住睇下有冇嘢啱買。即係和歌山呢度好多橙啦，同埋梅嗰啲啊。呢度呢啲同我琴日買嗰啲有少少類似。哦，不過呢啲禮盒裝啲咯，我尋日買嗰啲呢就似自家用。呢個貴少少，都唔係喎，760 yen。我尋日買一樽裝細樽嗰啲都好似900幾 yen。睇下先，呢一啲乾果。都可以買嚟試下。呢一啲就係零食嗰啲魚乾同埋蝦乾。咁買咗啲嘢食之後呢，睇下先，呢度好似有個food court位。哦，係啊，應該可以喺呢度食。但係而家冇人喺呢度食嘅喎。咁我哋就諗住買啲壽司坐喺度食下啦，因為我哋都食咗早餐係咁意。不過呢度啲價錢呢，貴過琴日嗰度。尋日嗰度我哋買咗個 tuna 係一大條呢，都係1600-1700 yen。呢度就壽司件係2500 yen，貴少少喎呢度。如果呢隻靚啲要3200 yen，呢一隻就靚少少。咁我哋呢就決定買呢個，哎呀，俾我整到歪晒。咁呢，我哋就決定買呢個3200 yen 嘅tuna，因為呢啲平啲嗰啲呢，有啲好似雪到乾乾地，冇咁靚。我哋買咗2份嘢咋，一個壽司同埋一個八爪魚。咁行出嚟呢度呢，就有個 BBQ 場嘅。咁
咁呢就有少少人啦，全部呢啲人呢坐晒喺呢個窗口邊度望住個海度 BBQ 啦。咁對面呢度呢就有個小攤位，就玩啲射擊遊戲，呢啲好 BB 級嘅，大人應該冇乜興趣玩，冇啊，得一個嘅攤位檔。佢呢度隔離有一個，但係呢個呢仲衰啲，都唔知玩啲咩喎。咁今日星期二啊，所以人流少啲啦，所以喺市場裏邊買嘢食嗰啲呢有嘅，但係就選擇少啲，覺得唔係咁多，冇到呢度呢嗰度個氣氛咁好咯。我哋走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就喺伯賓嗰邊呢出返嚟啦。咁去到呢個聖美寺啊，而家咁咧呢度有少少櫻花睇，因為沿途好多櫻花都冇晒噶啦，但係呢度仲有幾棵。咁今次重遊聖美寺呢，我就係因為還神嘅，但係今次嚟呢唔同咗，就係多咗啲櫻花樹啊。原來聖美寺呢都有好多櫻花樹啊。哇！睇下嗰度都有好多棵啊，幾靚，加埋櫻花樹靚過上次好多喎。哇！嚟到呢，加埋啲櫻花樹呢，飄埋啲煙呢，仙境咁靚。好啦，咁就到咗呢個本殿啦。咁就去到呢，就攞我個舊達摩出嚟呢，去呢個感謝神恩啦。咁呢，我就感謝完呢個達摩舊年保佑我啦。咁而家完成咗，我就揾下睇下呢個係應該擺喺邊一度嘅，唔知係咪嗰部達摩牆嗰邊呢？我要問下人或者揾下先。哇！上到嚟本堂後邊呢度呢兩棵左右門神櫻花好靚。好啦，咁我就將呢個呢擺喺呢埲牆呢度啦。就係呢個。好啦，拜拜。咁而家排隊呢，就買呢個達摩公仔樣嘅，好似雞蛋仔咁啊！一包24粒，900yen。哇！熱辣辣嘅，新鮮出爐嘅呢個。